呢期對線嘅係孫策。咩話？你條屋企喺度做咩啊？呢招又係咩名堂啊？唔係由邊條友食飽冇嘢做，研究出嚟咩新嘅打法係嘛？你唔記得你嘅對手係我啊？兄弟唔使驚，我支持佢你走。唔緊要，你食不足食，我會為你報仇嘅。就佢治咩好吧？我自己搞得掂。我下一個騰機仔咁啲血都仲嚟幫我，呢啲咁嘅隊友，你去邊度玩啊？抵請宵夜啦！好兄弟，呢波配合簡直係正到閪咁啊！佢插人都能飛，攞你命！3000。唔係話我拖水人吹水，打孫策，我用一隻手揞住半邊籮柚都仲得噶。以我今時今日嘅實力，放眼成個峽谷，可以砌低我嘅人大把，但唯獨你唔得。嗱，呢幕打你唔死，算你遞命吓。作為一個輔助，你居然一支公喺度清線，你啲咁嘅行為，從專業嘅角度嚟講，係好閪唔夠專業噶。條兵線俾你食鬼咗，咁你哋射手食咩啊？食自己啊？一嘢收你皮！奮鬥對空路，阿孫策依家唔敢出嚟，你嚟做家長係嘛？燈銀佬，既然係咁，就等我嚟會你。定啲嚟下，我哋要睇準時機開大，凌空鬼仔跳，咁夠細緻呢個大招，去邊啊？風水金法啦，你實在太目中無人啦，睇嚟唔操作下佢係唔知驚嘅。我一閃避。啱先如果唔係我谷住篤尿打咗個冷震窒咗一下，導致我出兜慢咗0.05秒，佢未必係我嘅對手。不過你同我定，我出水強天生硬頸。如果今日唔認真攞佢一個人頭嘅話，我返到村入邊冇法子同班鄉親父老交代。嗱，你以為你好嘢？撲你嘅臭街啊！嗱，夠鐘啦就冇走，我返去拖馬。阿燈銀佬呢條契弟一而再再而三咁踩過我嘅底線，我就勸你冇咁打炮，逼得我咁緊，我隨時會劃過條底線嘅話你知。嚟啦係嘛？今次我拋頭露面，直頭一嘢懟落個射手度，揸波龍走手，凌空凌空。我頂你個肺啊！嗱，啱先個波，如果唔係俾阿廉頗條友仔窒咗我兩嘢，搞到我嗰下凌空鬼仔跳冇跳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佢哋最少要有3個人射喺我手上，真係話車泥炮嘅。你知啦，我出水強有幾閪犀利，大家都有目共睹。凌空鬼仔跳，先做個老襯個射手，然後再玩下燈銀佬算賬。兄弟，我拖住佢，你快啲撇。呢個時候千祈要保持冷靜，我有衝同喺手，佢追你唔到嘅。我要唔緊要，我嚟同你報仇，攞你命！屌你個死人小喬，都幾識趁人之危。咁正如大家所見，吹下水嘅時間，我又帶班隊友推到泥水晶啦。嗱，小喬啱先係你偷襲我係嘛？想走？你插翼都能飛啊！定啲嚟，波伏甲，兄弟大家咪推住，等我搞掂啲私人恩怨先。喂，屌你班死仔冇認過啊！我大仇都未報咧。雖然遊戲係認咗，但我隊冧到個小喬，我都唔係幾滿意。